歡迎嚟到阿 Keep 嘅 Podcast 以跑會友系列。咁我係阿 Yan 啦，今日好開心請到 Pacer Team 嘅教練 Kelson 同埋 Johnson 佢哋嚟分享。今次分享啲咩呢？就係啱啱大家都知道完成咗有東京馬完成咗啦。咁咧呢兩位教練其實佢哋都係6大馬嘅完成者。咁今日就等佢哋分享下，其實6大馬嘅特色係啲咩啦？佢哋嘅心路歷程係點？咁交俾佢哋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就係Pacer Team 嘅教練之一啦，咁我係 Kelson。大家好，我係 Johnson。係啦，咁我諗好多人都有聽過6大馬啦，咁其實嚟緊有7大添嘅，咁我哋依家普遍都係講個6大馬咧，就係因為你跑完之後咧，佢就個主辦機構啦，就會擺一個冬甩咁樣出嚟，嗰個好靚嘅6大馬完成牌咁俾你嘅，咁有嗰度分邊幾場咧，其實就。6大馬咧，首先咧就係如果喺亞洲區咧就會有東京馬拉松啦，咁跟住歐洲就會有柏林啊同埋倫敦啦，咁跟住其餘3個咧就會喺美國啦，美國就會有芝加哥、New York、紐約同埋大家都夢寐以求要去參加嘅波士頓馬。New York 咪即係紐約，講咗英文啊嘛。OK， 係啊。咁係咯，咁大家可能都好想知道呢個6大馬拉松係點樣啦，或者可能你哋都已經係一個完成咗嘅人啦。咁其實 Johnson 你點樣入坑去做呢件事？其實我第一個6大馬拉松咧就係柏林先嘅，嗰陣時應該係2016年。咦，我都係柏林，但我遲你1年。係，咁嗰陣時應該就唔係太難嘅，同埋我嗰年咧係第一屆有呢個用team 呢個方式去報名 team 嘅形式，即係1個人以上啦。咁當年我哋同太太2個人用2個人嘅名義去抽嘅，咁你一抽就抽中咗啦，所以就好好彩，所以就第一次參加咗呢個6大馬拉松呢個柏林呢，哇，非常開心，因為嗰個賽道真係一流啊。咁你呢？你我第一場都係柏林，係啊，咁我就唔係 team 抽嘅，咁嗰陣時唔知係咪真係易抽啲啦，又冇咁多人係專注去做呢個6大馬拉松啊。咁依家相對嚟講應該就難咗好多嘅。咁我嗰陣時抽完之後就開始諗下會唔會諗呢個6大嘅行程啦。咁當然嗰陣時就有啲教練啦，即係自己嘅教練咧，都不停地推廣啊，不停地話俾人聽，喂，6大馬拉松點咁樣，跟住都聽完佢個講座就心動啦，咁就開始呢個入坑嘅過程啊。哇，都幾唔容易喎。其實柏林馬咧，雖然佢條路係好平啦，但我都聽到一啲教練講咧，其實佢係要喺香港嘅夏天30幾度嗰陣練習喎。咁嗰陣你哋係咪都繼續練㗎？夏天都係跑長風。其實我哋夏天都有繼續練嘅，咁最辛苦就真係跑長課，因為我哋嗰陣時跑長課可能都要跑30K 啦，或者以上啦。咁其實你跑到個人係真係虛脫嘅，或者有好多師兄弟一齊跑嘅時候呢，佢哋都未必一定可以跑得晒個長課，所以訓練嘅過程係真係會辛苦咯。我有一個印象其實都好深，因為好似頭先阿英講咧，佢係9月20幾號去跑啦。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由7月開始練啦。咁嗰陣時都係暑假啦，香港咁好曬。我記得有次咧，有幾次添啊，應該喺運動場練，實在太曬頂唔順，要走咗去看台上邊，有瓦遮頭喺上邊不停咁小西灣，係啦，小西灣上邊度可以係啦，喺個看台上邊自己好短嘅距離，不停來回咁跑。我諗平時可能喺下邊跑20幾30圈，喺上邊跑咧，可能跑咗40-50次來回，先至可以夠嗰啲里數咯。同埋啲里數你又未必對得準噶嘛，嗰度你嗰個 GPS 收唔好啊嘛，咁所以都比較係辛苦嘅。同埋夏天練咧有一個唔好處嘅，除咗係熱之外咧，一係就落好大雨，係啊，咁呢樣嘢都係會好影響到嗰個訓練咯。係因為以前個天氣就正常啲咧，夏天暑假就多啲打風落雨嘅情況出現嘅。咁都辛苦嘅，所以呢個練習嘅時候係要 partner。咁有冇話邊一個6大馬之中咧，其實係好難先會抽得中，或者佢要有啲要求咧？你有冇可以分享下俾啲想參加人聽佢？咁我講下先啦。我自己個人認為最難抽嘅咧，就一定係倫敦噶啦。
咁倫敦咧，我諗你問100個人咧，可能都係有1個人同你講係抽得中嘅啫。咁我大家都知噶啦。咁倫敦最大嘅參賽門檻咧，最容易啦，就真係參加佢嗰啲慈善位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你就要預備咗好多嘢啦，又要睇下點樣去捐錢啦，有啲 proposal 啦，寫俾嗰啲慈善機構啦，你揀一個係適合噶啦。你寫完咧，佢都未必一定要揀你噶喎。係啊，佢仲要係喺晒咁多個人，係邊一個啱佢先會去選擇你去俾你去跑咯。係，咁我都覺得係倫敦係最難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你要參與佢，你就要去報嗰啲 charity 嘅名額啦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大家平時都應該俾多啲愛心，可以參加多啲義工嘅，係啦。咁多啲經驗都對你寫個 proposal 都好有幫助噶。兩位，你哋用咗幾多年時間去完成呢個6大馬？有幾多個係你抽中或者達標啊？有幾多個你係要去用慈善位去入呢？好，等我講先啦。如果6大馬拉松裏邊，我數一數先啦。呢個柏林，咁我係抽中嘅。咁跟住到第二個應該就係去到呢個芝加哥，芝加哥我都係報名抽得中嘅。咁之後去到紐約我就係買 package， 即係嗰啲旅行社嘅 package， 連酒店連個名額嘅。咁嗰陣時我記得紐約都唔係好貴，我諗1萬蚊內都已經係有噶啦呢個名額。跟住去到呢個東京啦，東京亦都係 charity 啦，嗰陣時都係好抵噶，嗰陣時當年都係10萬蚊，10萬 yen 啊，係10萬 yen 就可以報到名，先到先得嘅嗰陣時。係啊，嗰陣時係其實一開放，我記得8月度開始報名嗰陣時，你一開放個網頁你就已經可以報噶啦。要搶都要搶嘅，即係一開即刻要，即係你要決定你究竟係 charity 咧，定係直接去抽咧？係啊，嗰陣時就唔好諗啊，我覺得。不過今時今日應該仲難啲啦。依家係貴咗，依家係10萬 yen 之餘，仲要好似係要去揀。係，因為我哋就跑完啦，咁樣依家嗰個環境係點樣咧，就唔係好清楚。咁但係咧，知道嘅嘢咧，就起碼佢一定係交價，最少都要10萬 yen，仲要個 charity 揀你咯。係啦，咁。當然頭先都講咗，倫敦就都係要俾錢去做 charity 噶啦。咁最後一個，我自己最後一個咧就係波士頓嘅。咁波士頓大家都知道嗰個門檻啊更高啦，一陣間轉頭可以講解下嘅。咁你用咗幾多時間？我係由2016年第一個柏林啦，柏林應該係9月啦。咁跟住我係18年嘅波士頓，即係4月完成啦，即係唔夠2年啦應該。哦，唔夠2年，我都差唔多，我都係夠2年。我就萬里1年柏林啊嘛，我就17年就開始柏林啦。咁頭先講過柏林就抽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就連續18年咧就跑咗3個美國。我嗰陣時哇，去18年連住去3次美國東岸，我真係覺得自己係黐鬼線嗰次真係係好辛苦啊，好辛苦嘅，即係你時差啦，你東岸咧永遠都係爭成12個鐘，即係一頭一尾噶啦嘛，可以話係。咁仲有嗰陣時，因為第二個咧就係波士頓啦，因為嗰陣時跑咗成績啦，咁就去啦。我係同你一齊去嘅波士頓啦，我記得嚇。咁然之後就芝加哥啦，芝加哥都係用成績去入嘅，因為嗰陣時咧芝加哥嘅門檻咧係315嘅啫。咁你基本上好多有跑開嘅跑手咧都可以達標嘅。咁紐約咧就真係比較難抽，咁又想快啲去完成呢件事啦。咁佢同芝加哥就爭1個月嘅啫，咁所以我係買 package 嘅。然之後咧就到東京啦，同埋倫敦啦，咁兩個都係 charity 咯，咁兩個都係19年接住咁樣就完成咗呢個6大馬拉松。哇，跑個6大馬都幾唔容易啊！除咗要跑夠里數咧，子彈都要儲足先好去。要好有錢先得，其實你計翻幾多10萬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你哋，其實喺海外馬之中，你頭先都講過，例如你要1年要去3次美國啦。咁你其實喺例如跑呢啲海外馬之中，會唔會有啲咩適應嘅問題啊？即係例如會唔會你去到美國原來唔係好揾到飯啊，或者各樣嘢嘅問題呢？我會覺得第一個問題呢，就一定係個時差問題先，因為你去嘅時候呢係嗰日，你到嘅時候呢都係同一日嚟嘅，但係你已經係飛咗唔知10幾20個鐘噶啦。咁呢個時差係辛苦嘅。咁同埋咧，你搭完一個咁長途嘅機咧，雖然你係冇乜喐過啊，
咁但係搭飛機呢，我覺得都唔係一件好享受嘅事嚟嘅，尤其是不停地咁樣搭長途機。咁當然好彩嘅呢，嗰陣時都多啲直航啦，叫係直航嘅機啦，咁都舒服啲嘅。如果你要轉機嘅話呢，嗰啲時間呢就更加長啦。係咁，除咗呢個旅程係比較遠啊，時間用得比較長之外，我覺得好似頭先阿英咁問啦，咁水土不服會唔會呢？其實係會嘅。你去到歐洲啊或者美國，多數可能都係食包啊、意粉啊、披薩啊，食啲比較我哋亞洲人未必咁啱胃口嘅嘢。所以我個人咧，或者我同我嘅團隊咧，有啲跑友咧，多數都會喺香港買定啲即食飯嘅。咁啊，即食飯記得帶埋啲飯素，即係有啲味係啦，可能有少少乾糧啊，或者罐頭嗰啲。比賽之前嗰個朝頭早咧，就都係食翻自己嘢啦。係啊。咁如果喺天氣上，即係有冇啲唔適應呢？即係例如會唔會突然間好凍落雪或者超級熱嘅時候，你哋會點樣準備或者適應呢？哇！呢個就要可以直接咁講，我哋嘅最難忘嘅經歷就係波士頓馬拉松啊！嘉臣，你有啲難？我哋嗰陣時咧就係跑2018年嘅波士頓馬拉松嚟嘅。咁可能有好多人都聽過2018年咧嘅事嘅。咁因為咧嗰陣時咧就唔係啲黑人攞冠軍，當屆咧就係嗰個冠軍係一個日本選手嚟。咁佢川內優輝啦，咁最強嘅市民跑手。咁點解嗰屆會係佢贏呢？就因為當其時好多人退賽，好多嗰啲黑人啊高手退賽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嗰陣時係咁好似100幾年嚟啦，波士頓馬拉松最差天氣嘅一日啊！咁佢除咗落雨之外啦，仲有落雪啦，跟住仲要係0度啦。咁你個體感呢，就唔止0度嘅，仲要係全程你波士頓馬拉松，因為我哋會落斜啊，跑落去啊咁樣噶嘛。咁佢係全程逆風嘅，嗰陣時我冇記錯，有風有雨有凍啊，係啊。咁好多人咧都身體不適嘅，嗰一場比賽裏面，甚至乎咧有啲人咧係直接要入呢個救護站裏面。即係我有一個朋友咁，佢都唔得，我入救護站裏面唞救啊，佢先會再出嚟咯。我嗰陣時我好深刻一樣嘢，我係覺得我唔喐咧，我唔跑咧，我係會凍死嘅。咁你哋嗰陣着衫有冇話啲特別嘅即係要求咧？即係會唔會話攞住啲舊衫着咗先，或者攞件雨衣着咗一路咁樣跑咧？嗱，如果正常咧，我喺歐洲跑馬拉松又好，喺美國跑馬拉松又好，我自己點都一定會帶定啲舊衫先嘅，因為你個天氣一定係比香港凍嘅。咁上線之前咧，就一定會注意翻個保暖啦。咁就唔好有啲乜嘢閃失咁樣咯。咁當然仲有啲我哋有啲秘技嘅，例如啲垃圾膠袋嗰啲啊，等下Johnson講下。好，咁咧講得非常好啊。因為正常我哋都會帶定啲舊衫着住喺身啦，即係裏邊都係短褲啊、背心，諗住跑緊嗰陣時，淨係着嗰啲噶嘛，會除咗佢噶嘛。咁但係喺波士頓嗰場咧，哇，真係橫風橫雨，淨係等起步嗰時咧，因為正常佢係一個好大嘅營地，咁佢有啲帳幕啦，但其實大部分地方都露天地方，嗰個叫難民營啊嘛，我哋係啦。因為點解叫難民營咧？因為嗰陣時橫風橫雨，個個都係塞晒入個營幕裏邊啦，冇人夠膽行出去，因為一行出去又凍又落雨。咁我哋係着晒啲雨褸啦，垃圾黑色嘅垃圾袋笠住個人，係諗住等上線除嘅。好彩我冇除到，但係有啲人係一上線就除咧，咁就好慘，因為一路跑一路好凍，無論你着住啲咩，你個人因為濕晒，哇，好凍到你啲手硬晒，你想攞gel啊，攞身上面啲當其時我係帶咗一啲豆沙包嘅，我哋食嘅，你根本上搣唔到，因為隻手已經麻木晒、麻痹晒，所以當時我跑係着住晒，我未除過任何一件雨褸同埋垃圾袋，係跑到差唔多去到市區，我先抌咗啲垃圾袋我哋機上，因為見到有相機啦，開始就先至抌。所以我會分享俾大家聽，記得帶定充足嘅準備功夫，有備無患，帶多冇壞，係啦。直頭係要我會建議直頭你係咪即係都帶咗先？因為我好記得嗰陣時，我哋有2個跑友就係冇帶啲手套啊，冇帶啲長梯啊，冇帶即係啲保暖嘅御寒衣物啦。咁我哋係比賽之前一日，我哋去 Uniqlo
去好多地方嗰度，即係直頭嗰啲普通嗰啲艇啊，你睇下 fashion 嗰啲鋪頭啫，唔係運動用品啊。因為運動用品咧，你當其時去到咧，所有手套啊、手袖嗰啲全部俾人買晒，係冇噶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就係要去嗰啲 Uniqlo 嗰啲度先可以買到啲手襪，買到啲長袖衫、長袖褲，咁佢哋先着晒去上線咁樣咯。係嗰個真係好難，咁所以最好就預備定先，因為我哋永遠都唔知啲天氣會嗰日係凍定。係啊，哇！呢個都好重要，即係有時啲天氣好炎熱啦，突然間又有時好凍喎，就好似即係啱啱嗰個東京版咁，佢本身又好凍，然之後突然間咧又去到20度，然後第二日咧又去到翻5度，即係好難去變幻莫測啦啲天氣。咁除咗即係你哋面對即係個天氣咁樣變幻莫測嘅時候咧，咁你哋其實跑落去會唔會個成績會唔會話爭好遠咧？即係你哋咁多次跑咗6大馬。其實你哋嗰個時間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有冇話邊一場其實哇個斜路係最斜嘅？有冇話邊一場咧係好好做時間嘅？咁有冇話邊一場咧可能有啲特別情況好難去做時間？可以分享下俾我哋啲跑手聽咧？嗱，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啦，其實跑6大馬咧，就唔係話特別需要去做時間嘅。我覺得一個咁好嘅比賽，咁有氣氛。咁開心嘅情況下呢，其實係可以玩多啲嘅，即係可以活動性多啲，就唔一定係要次次都係去爭取個時間。咁爭取時間可能係定期，可能你每年有1-2個比賽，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時間嘅嘢咯。係啦，咁我啊特別啲嘅，因為我6大馬呢，我全部都係同太太一齊去，即係當埋去旅遊嘅。咁基本上呢。最長時間呢，我就係波士頓同埋紐約，我哋都跑咗8個幾鐘。係啊，真係8個幾鐘啊！你冇聽錯啊，係去到翻到你波士頓嗰場係真係好惡劣呢？冇錯啊，天日好惡劣呢。啊，嗰個呢要講啊，因為8個幾鐘翻到嚟，其實已經係執緊嘢㗎啦。即係嗰啲大會嗰啲檔口，連個因為我 last 一場就係波士頓啊嘛，就會。跑完之後佢會頒埋嗰個6大馬拉松完成嗰個冬甩嗰個牌咧，咁佢哋已經走咗噶啦。其實點知我行到翻去嗰個人係啱啱離場，擰轉面望到我，因為你係啦要講，因為6大馬完成者你去到 last 嗰場，佢會有另外一個 bib 俾你嘅，你要將個 bib 咧掛埋喺個身，我通常掛咗喺後邊嘅，叫你等啲人喺後邊望到你咧，就會同你加油打氣嘅。咁佢擰住面望到我同我太太，咦，原來你都係完成者喎！佢行翻轉頭頒翻個牌俾我哋先至走，已經係收緊檔噶啦嗰陣時，係啊！哇，咁都好好啊！嗰個義工真係係啦，都有啲人咧，其實佢哋係例如啱啱佢係新手，但係咧佢抽6大馬咁啱中咗喎，但係佢冇跑全馬嘅經驗。兩位有冇啲咩經驗可以分享俾呢班啱啱入咗坑嘅朋友？我會覺得你一定要有自己有個系統去編排自己嘅練習先。即係嗱，我唔係話一定要做好好嘅成績，但係你去得，你點都要完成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連一個基本嘅訓練都冇嘅話，你淨係可能係你平時落街跑3-4K 跑2個圈，跟住到時去到咁就行啊咁。我覺得就會辛苦咯，同埋你跑完隻腳咧，成日見到啲人喺度趌下趌下咁樣嗰啲，就會變相係對嗰隻腳啊，或者對自己個體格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我都會建議可能係跟翻啲專業嘅跑會，或者可能跟翻 Arkeep 嘅一啲跑班啦，係啦，間中 Arkeep 都有啲跑班噶嘛，有教練教噶嘛，咁所以呢啲都可以。參加下，聽下其他教練嘅意見咁樣啦。冇錯啊，即係你可以參加 Arkeep 嗰啲個跑團嘅活動，咁聽下唔同人嘅經驗，係對你去海外馬係其實係好需要嘅，因為每個人感受同埋天氣啊、地方啊，尤其是喺海外，我會覺得唔同喺香港跑你10K 啊或者半馬嗰個情況，因為始終都去咗國外啦，嗰個環境係完全唔同啊，天氣都唔同啊，所以。多啲經驗聽到翻嚟，同埋有系統嘅訓練，對你去完成一個馬拉松係好緊要嘅。辛苦咁樣完成，仲即係好辛苦完成到就得噶啦。因為好好享受，其實個氣氛好好。例如可能科士頓去到半馬嘅時候，又會有間女子大學
嗰個女子大學啲女學生又會好熱情咁樣去同你打氣啊、歡呼啊。咁有冇其他嘢呢？就自己感受下啦。等大家有機會去到波士頓嘅時候，但係咁喺六大馬之中咧，都有好多影相位、打卡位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笑住去同啲攝影師影相啦，留翻個紀念。咁係啦，頭先都賣下廣告啦。我哋嚟緊 Archive 3月尾咧有一個免費嘅 Urban Run，咁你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度報名啦。咁當中咧都會有啲教練咧，其實佢哋都去過可能波士頓啊、柏林啊，你都可以同佢哋交流下。咁你更加知道，喂，如果抽中咗或者嚟緊想抽喎，咁可以有啲咩意見啦。咁今日都好開心，即係請到兩位 Pacer Team 嘅教練 Kelson 同埋 Johnson 嚟分享關於六大馬嘅知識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問嘅，都可以留言喺我哋個 podcast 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